明明約咗你3點鐘喺銅鑼灣地鐵站等，2點9我就去到附近。老豆教我做男人要負責任，烈日當空下我用咗25蚊雞買咗杯珍珠奶茶飲。而家唔係呢個價，等到3點半鐘仲未見人，講真真係等到我有啲悶。嗰一刻我有種不祥預感，係咪有意外發生？咁啱聽到啲人話附近有人被車撞親，然後我決定打電話俾你問一問。不見即散，明明個時間地點又係你揀，總有一鋪你要一次過還，度過一日後悔都太晚。不見即散，鑊問你喺邊，你話轉個彎，個彎肯定大到要繞過成座山，真係辛苦晒，要你吹到咁大，唔好意思我老豆嚇親，就先拜拜。瞓到暈暈頓頓，我好似聽到個電話響，攞起個電話望一望個來電，原來真係歐陽。好彩我夠醒目仔，諗諗到